大家好，我係黃獎啊。今集咧先同大家講一講 Batman 去歐洲嘅故事啊。呢一段幾得意嘅，因為除咗去歐洲之外咧，就阿 Joker 嘅表現係好出位嘅。咁點解要講呢個古仔咧？其實就因為我喺 Facebook 個 Fan Page 度咧就講過下啲資料，咁好多朋友咧就想我睇呢方面再講得深入啲，咁所以就做呢條片嘅。咁順帶一提啦，咁就喺個 Fan Page 度咧，另外我啱啱都有一條片咧，就係講關於 Teen Titans 嚟緊嘅一個新動畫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，歡迎大家過去 Fan Page 嗰度睇下嘅。好啦，呢一個新嘅系列Batman 嘅歐洲系列，咁總共有4集啦。咁亦都講到明咧，每一集咧就會用唔同嘅畫面處理方法俾大家有唔同嘅感覺。第一集咧真係用大師出場啦，就揾阿 Jim Lee 嚟畫嘅。咁你見到畫面其實真係好靚。咁一開場嘅時候，我哋就見到阿 Batman 同埋阿 Joker 一齊，好似都已經打完咗啦，大家都渾身浴血咁樣。咁其實呢個咧係個劇情嘅尾嚟嘅，佢只不過係倒敘翻。咁大家知道有 Joker 出場大家心定啲啦即係有啲似樣嘅奸角啊嘛。咁劇情開始嘅時候，其實發生咩事咧？原來喺葛咸城，阿 Batman 咧就同阿 Killer Croc 即係殺手鱷魚咧決鬥緊。嗱，呢兩個人咧都決鬥咗好多次嘅啦，次次 Batman 都贏嘅，今次都唔例外。咁但係 Batman 咧就發現咗啦，自己嘅體力好似有啲力不從心啊！發生咩事咧？佢相信自己嘅身體出咗問題。咁佢翻到蝙蝠洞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想同阿 Alfred 研究下嘅。咁但係 Alfred 就同佢講：喂，我哋嘅蝙蝠電腦中咗病毒喎。Batman 話：咁啱，我自己個人都中咗病毒啊！呢個係一個幾爛嘅 gag 嚟啊！咁然之後咧，阿 Alfred 就同佢講：我哋相信咧呢一個病毒咧係來自柏林嘅。嗱，講得明呢個系列係去4個歐洲嘅地方啊嘛，所以第一集咧就喺柏林嗰度開始。咁去到柏林啦，佢就揾到一啲電腦犯罪嘅罪犯啦。咁追住呢個罪犯，其實都係一步一步咁追上去，就去到一個基地。喺呢個基地度咧，就見到有好多受害人啊，睇樣都知道係中咗 Joker 嘅毒氣噶啦。咁喺呢度嘅時候，佢慢慢就追阿 Joker 啦。見到咧 Joker 原來捉咗一個女仔叫做 Lana 嘅。呢個 Lana 係一個咩人咧？原來都係一個電腦奇才嚟嘅。嗰個電腦病毒相信係同佢有關啦。蝙蝠俠嚟到就梗係想救翻阿 Lana 先啦，就同阿 Joker 打起上嚟。Joker 都想還擊嘅就即刻開槍射佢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呢兩個人都打咗咁多次啦，Joker 有邊次打得贏啊？係咪？咁所以佢都係輸咗。咁睇阿 Batman 嘅脅迫之下咧，阿 Joker 咧就突然之間叫佢：我哋停手先，我俾你睇一睇我個狀況。佢除咗手套，見到個手老晒啲皮膚即係皮膚好似老人家咁。佢就話俾阿 Batman 聽：我哋其實中埋嘅病毒係一樣嘅，我哋嘅病徵咧都係我哋嘅身體會好急速咁樣衰老。而家咧，我同你兩個都應該係剩翻7日命嘅啫。咁究竟阿 Lana 係咪可以幫佢 locate 到嗰個病毒嘅來源咧？阿 Lana 就話俾佢聽。呢個電腦病毒嘅來源咧，其實係嚟自布拉格嘅，我哋可以去布拉格揾。嗰個 Batman 就同阿 Joker 講啦：咦，既然係咁，我哋由布拉格呢個地方去追查啦。阿 Joker 就話啦：你話我哋啊？你嘅意思係你需要我？哇，我好感動啊！話你睇下，去到呢一個咁樣嘅畫面，大家係咪覺得有一啲毛骨悚然嘅感覺咧？我話俾大家聽，故事係啱啱開始嘅啫。去到布拉格第2集，有啲咩事情發生咧？佢哋就見到咧喺個廣場上邊咧有一個遊行啦，咁而呢個遊行裏邊咧有好多木偶喺度招呼大家嘅，咁而呢啲木偶咧其實冚唪唥都係機械人嚟嘅。見到阿 Lana 嚟到嘅時候咧，就大家一齊去襲擊 Lana。好老實講 ，Lana 明顯地都係一個魚餌啦。咁而我哋見到咧保護 Lana 嘅居然係 Joker 都好英勇飛刀過去對付啲木偶。咁其實咧佢都係救唔到 Lana，因為到最後咧 Lana 都係俾啲木偶捉走咗。咁但係咧阿 Joker 咧就有辦法就揾到啲木偶嘅大本營啦，就帶住咗阿 Batman 嚟到啦。咁點知一入到去嘅時候咧，阿 Joker 自己就俾一個巨型嘅木偶咧吞咗落個肚裏邊。咁然之後咧就靠阿 Batman 同呢個木偶打啦，其實都打咗好耐嘅。咁但係阿 Batman 嘅體力唔夠始終都係唔夠呢個木偶打。咁反而咧就係阿 Joker 咧喺呢個木偶嘅身體裏邊咧就點火燒咗起上嚟，然之後咧就衝咗出嚟，咁就打低咗呢一個巨型木偶啦。咁Batman 對住佢有啲唔知點講嘢，咁Joker 就同佢講：你係咪想講多謝我救咗你條命咧？咁Batman 講唔出，咁但係咧阿 Batman 就話：我哋其實 lost 咗阿 Lana， 不過咧其實我一早喺 Lana 身上邊咧擠咗個追蹤器，我哋而家可以揾佢。我哋而家知道咧阿 Lana 咧應該係上咗飛機去咗巴黎嘅。轉話題佢都費事多謝阿 Joker。咁阿 Joker 咧好開心喎，去巴黎。咁即係有香榭麗舍大道，有巴黎鐵塔，哇，好開心！你一個隻手好似想攬上去咁。到最後咧，佢冇攬到佢嘅，佢只係搭住個膊頭，
同阿 Batman 講：咦，我哋好似有一啲新嘅美麗的友誼喺我哋之間萌芽咗啦。咁呢一個鏡頭一樣係令到大家覺得非常之意外，係咪呢？去到第3集嗰個封面嘅畫面呢，就係用巴黎鐵塔砌成咗一個 Batman 嘅外形，但係你睇下佢胸前嗰個徽號唔係一個蝙蝠，而係阿 Joker 嗰個笑容嚟嘅。呢個設計就非常特別啦。咁入到裏邊咧，我哋見到好多畫面，就係巴黎嘅風景啊，聖母院啦、蒙馬特啦、紅磨坊啦，各樣我都見到。但係咧，呢一集嘅畫風咧就有啲迷幻嘅，唔係咁清楚。睇風景就好啲，到你見人樣你就會覺得有啲古怪嘅。咁啊，好似乎就係想表達下，即係佢兩個都有啲重病，睇嘢嘅時候唔清楚嗰啲迷離嘅影像啦。咁但係我個人就唔係好中意啦嚇。佢哋去到一個地方咧，就發覺好多人咧都好似 Joker 咁嘅樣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後來發覺咧，佢哋唔係中咗毒，佢哋只不過咧係好沉迷啊 Joker 嗰啲咁嘅時裝魅力嘅啫嚇 fans 嚟嘅原來。咁揾咗一大輪咧，佢終於揾到一個怪人。呢個怪人咧個外形咧又似 Joker 又似 Batman， 好似係佢兩個混合咗一齊嘅奸角咁樣嘅。咁佢同佢哋都打咗起上嚟嘅。Batman 就話：嗱，我去對付佢，你去救 Nana 啦。咁啊 Joker 真係去揾阿 Nana 喎，但係到佢揾到 Nana 嘅時候咧，發覺 Nana 已經死咗啦。咁但係咧，亦都由於 Nana 嘅死咧，佢哋發現一啲線索，就發覺咧下一個目標應該係去羅馬嘅。咁個故事咧就去到第4集啦。去到羅馬發生咩事咧？首先咧，我哋睇一睇佢畫畫嘅方法啦。呢個粉彩嘅方法其實幾突出到佢哋嗰個效果嘅，尤其是當你見到佢哋啲顏色啊，阿 Joker 嗰啲綠色頭髮加紫色嗰啲效果咧，其實都幾搶眼嘅。咁啊，去到呢個羅馬嘅鬥獸場啦，咁佢哋咧就發現咗就係頭先嗰個怪人啊，即係又有 Joker 同又有 Batman 形象嗰個古怪人物咧，佢嗰件衫咧燒咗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哋冇揾錯啦，佢哋嚟嘅地方係啱嘅。咁但係嗰個人去咗邊咧？咁而呢個咁嘅人物咧行出嚟，究竟係咩人咧？唔認得。咁呢個怪人咧就開始同佢哋講啦：我個真樣你唔認得，我戴個頭套你可能知道我係邊個。咁啊頭套戴咗上去之後咧，發覺，原來佢就係阿 Ben。阿 Ben 係咩人咧？阿 Ben 其實咧就係喺1993年 Nightfall 嘅時候嘅大奸角。當其時咧，佢用佢嘅智謀加佢嘅武力咧，係打低咗 Batman， 甚至係將 Batman 打斷咗條脊骨嘅。咁當其時咧，一個非常經典嘅奸角打咗起上嚟啦。咁啊，首先咧，佢就先打斷咗阿 Joker 嗰隻手。咁而呢件事咧，你見到個畫面有少少震撼嘅。點解咧？因為 Batman 好緊張，淨係大聲嗌：你唔好傷害 Joker 啊！咁而家衝上嚟打嘅時候咧，佢而家個體力唔夠，佢當然唔會夠阿 Ben 打啦。咁而到最後咧，即係俾阿 Ben 撳住踩咗地下嚟打嘅。咁你見到佢又撳咗佢蝙蝠裝置，有個聲效嘅特別嘅效果，咁引嚟咗成個羅馬嘅蝙蝠。呢集蝙蝠走去襲擊阿 Ben， 就令到阿 Ben 分咗神。咁佢就喺阿 Ben 集中唔到注意力嘅時候咧，就反擊而打低咗佢嘅。咁啊喺呢件事裏邊咧，佢哋就發現咗啦，原來咧佢哋嗰個病毒嘅解藥咧，就係佢哋互相嘅血液啊！你睇下呢個 Batman 嗰個面口嗰個形象咧，其實佢好似60年代嘅蝙蝠俠 Adam West 嗰個演員嗰個樣嘅。咁好啦，互相嘅血液可以醫翻對方嘅病喎，咁係咪即係話我飲你嘅血，你飲我嘅血？我哋互相舐對方一啖就會好翻咧。嗱，嗰件事真係咁嘅，佢哋真係互相飲對方嘅血就好翻咗啦。咁然之後阿 Joker 好翻之後，就要同阿 Batman 講：我好似都仲未好翻，可唔可以飲多一啖啊？咁話呢啲其實有啲即係令大家又係啲好毛骨悚然嘅感覺。咁我哋嚟睇下嗰啲畫嘅方法啦。去到尾咧，佢就做翻呢啲咁樣嘅畫面出嚟。我哋發覺咧，佢尾嗰兩版嘅畫面咧，同佢第一集開頭嗰兩版係好似嘅。譬如阿 Joker 斷手啦。Batman 嘅小腹受傷啦，跟住 Joker 嘅笑容啦，呢啲咧佢其實係同一個動作，但係用兩個畫面處理啊，即係左邊就係第一集，右邊就係第4集啦。咁然之後再睇嘅時候，即係譬如 Batman 嘅大頭啊，佢哋兩個互望，好似兩個之間有一啲嘅默契咁樣嘅畫面咧，其實咧都係同一個動作嚟嘅。咁啊，畫面嘅處理非常之好咧，同埋咧亦都見到兩種唔同嘅表達方法，都一樣係咁理想嘅。咁好啦。呢一個故仔其實去到呢度就告一段落啦，咁之後就有其他故事啦。咁希望大家如果有時間嘅，亦都可以去翻我 Facebook 上邊嗰個 fan page 咧，就再分享我其他嘅唔同嘅美國漫畫故仔嘅。多謝大家。